家姐，不如我哋買部洗碗機啦。聽我講，一齊坐定，唔使煩。聽我講，你出去坐就唔使煩啦。唔識洗碗仲喺度嘈，個廚房咁細，擺得落個焗爐，仲邊有位擺洗碗機啊？唉，明明嗰陣時話我哋嘅 Dream Kitchen 一定要有洗碗機噶嘛，一齊坐定靠佢洗。咦係喎，將 craft 幫到手，先影低廚房嘅相，同 selfie 一張，就填翻想要嘅風格同需求，就可以見到我 Dream Kitchen 嘅卡通形象啦。拎埋個 appointment 先。妹唔係俾我鬧傻咗啊嘛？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係 Bosch 嘅 showroom 啊。我仲以為你請我嚟食飯添。係啊，你陪我行下啦。咦？點解呢度有啲手環嘅？呢度話戴咗手環就會有人嚟 serve 我哋。咁唔戴啦，就唔怕俾人 sell 咯。嗰邊有洗碗機喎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好啊。呢部咩嚟㗎？咁型嘅？咪 Bosch 嘅洗碗機咯。哇，佢洗得幾乾淨，你睇下你。咁快啲去揀下洗碗機啦。呢個咩嚟㗎？你攞部手機出嚟嘟下咪知。咦，其實講得都幾專業㗎喎。Hello，兩位係咪做咗 appointment 㗎？係啊，我約咗呢個時間。哦，咁兩個人嘅話呢，我會推薦呢一款45cm 嘅洗碗機啦。其實都係差唔多嘅佈局，夠用得嚟又慳位。咁不如過去跟我坐低傾一傾啊！請坐啊！呢度係我用 Home Connect 去為兩位準備嘅咖啡。Home Connect 咩嚟㗎？Home Connect 就係可以令你遙距控制晒全屋嘅電器嘅 apps。哦，呢個就係我哋 Bosch 嘅咖啡機啦。咁我想確認翻呢一個係咪你哋兩位用 Vision Craft 整出嚟嘅設計圖呢？係啊。咦，我哋屋企咁細，可以整到個咁嘅 design？冇錯啦，就係靠我哋嘅廚改二服務，透過廚櫃改裝同埋水喉位接駁，就可以將呢部洗碗機帶返屋企噶啦。哦，咁今次真係唔使煩啦，呢個簡直就係我哋嘅 Dream Kitchen 啦。我哋以後就靠佢啦。聽我講，靠 Bosch 唔使煩。